用1晚時間，我同你講解清楚你哋所有嘅疑問。但凡有疑問即管問，好冇？係啦，如果你哋有咩疑問都可以問。嗱，我講句真啦，呢個好事喎，呢個係好事發生。係啊，好事發生。冇買過翡翠嘅咧，今晚我唔單止送1輪，唔單止送2輪，今晚咧只係會送可能10幾輪俾到大家。我要你，哪怕你唔買我屋企翡翠，你都攞翻去屋企睇下子琪俾你嘅禮物 O 唔 OK？ 子琪俾你嘅禮物係咪真正嘅有品質，而且天然緬甸 A 貨翡翠？U姐全球直播喺 U 姐呢度，子琪俾你哋嘅每一件翡翠係咪都可以令到大家唔好話100%滿意？冇人可以做到100%，但係最起碼做到95%以上滿意，啱唔啱先？嚟呢個。越戴越美，打起身，越戴越美就係戴翡翠啦，戴我哋自己嘅翡翠。然後我仲有一樣嘢要同大家講嘅，最重要一樣嘢，就係送禮物都送到咁啊！我哋嘅翡翠證書係由我哋嘅國家認可嘅省，即係我哋國家認可嘅珠寶質檢機構同大家出嘅一個翡翠嘅證書，上面會備注翡翠，然之後上面會備注放大物質係纖維柱粒膠質結構呢個翡翠嘅天然嘅特徵，呢個證書。之前有喺自己屋企買過1000蚊以上嘅姐姐都知啦，呢個係附帶證書嘅。如果1000蚊以下嘅咧，你想出證書咧，你係要自己加50蚊。但係如果你話，哎呀，知嘅咁，你呢張證書究竟真定假㗎？我話俾你知，呢個證書出嚟嘅話，如果係出假嘅，唔單止我要負法律責任，我哋嘅國家都要負法律責任，因為呢個質檢機構係受到我哋嘅國家保護嘅。然後仲有嘅就係大家話，哎呀，子琪，咁我如果去覆檢到假嘢點算？你就即管檢，你但凡喺我度買到假嘢，買到唔係緬甸嘅翡翠，買到危地馬拉，買到嗰啲咩噼里呱啦嘅，只要佢唔係緬甸 A 貨翡翠，人哋假1賠3係嘛？我假1賠100萬。真係假1賠100萬，呢個口號。如果你買到假嘅，唔好話100萬，你叫我賠你1000萬都得，你叫我賠你1000萬都得，你想點賠點賠。但係講句難聽嘅，我唔單止賠你錢，我仲要將件貨送埋俾你，退埋錢俾你，我再賠埋錢俾你。所以大家 O 唔 OK？ 梗係 OK 啦。但係我同大家講啊，今晚咧，首先咧，我希望大家咧。響子琪呢度咧，真係作為當一場普通嘅翡翠傾偈，因為咧我知道好多個朋友仔咧都想買到靚嘢，但係又唔想踩雷，冇問題。今晚子琪教識你哋所有人，唔識教到識為止，因為有任何問題問到你哋冇問題為止，好唔好？所以你哋如果咧想話有咩問題，你擺喺個心嗰度咧，一陣間你即管問。你千祈唔好有問題，我唔想你哋唔開心啊！擺喺個心度，你今晚瞓覺都會囉囉攣噶，所以你要即管問啊！你即管問，係啊，即管問，真係㗎，因為咧其實翡翠呢樣嘢咧，其實你話係咪一個好深嘅學問咧？又得，你話係咪一個好顯淺嘅嘢咧？又得，但係如果你話有一個真係做翡翠嘅。而阿子琪可以咁同大家去分享嘅話咧，其實係非常之難得。你哋唔需要懵盛盛咁嘅樣，又或者成日聽埋啲流言蜚語啊，咩叫真啊，咩叫假？根本我想話，你攞盤嘢出嚟先，你有冇嗰盤貨？如果你有嗰盤貨嘅，你先講。係啊，如果冇嘅話咧，唔好亂噏廿四。因為子琪係一個廣東人，有冇實力自己知就得㗎，唔需要人哋知㗎。有冇實力自己知就得㗎。唔係有冇實力啊？有冇嗰件貨可以一齊去比，即係傾埋嚟講啊？就好似講句難聽啲啦，就好似我哋優姐全球直播啊，我哋個供貨商有冇實力？所講句好聽唔好聽嘅，你哋收到貨就知㗎啦。我講幾靚冇用，收到貨一切見真章，真係一切見真章。如果我貨唔靚嘅，你唔會揾我買，係咪先？然後仲有嘅就係掉你雞蛋啊！掉我咩雞蛋？唔係啊，即係一見到掉你雞蛋。我同你講，唔係掉我雞蛋啊！你直接去央視舉報我啊！係去央視，你直接去央視舉報我啊！嗱，我話俾你知，子琪咧只不過係一個即係藝名，即係你可以咁理解係藝名，因為呢條名我叫慣咗，係以前我一個粉絲幫我起嘅一條名。因為講句真，我呢個人咧比較重情義，用開頭嘅嘢有感情，用慣咗咧我就唔容易改嘅。子琪身份證上面條名叫葉小柔，樹葉嘅葉，大小嘅小，游水嘅游，你哋自己可以去 AI 搜。
子琪旗下有幾？葉小柔，子琪旗下有幾多個供應商？包括子琪旗下有乜嘢？你哋自己去 AI 搜，去豆包搜，隨便搜，冇問題，好唔好？真㗎，我知啊，我邊度話你假啫？冇，咪就係咯唔係啊 U 姐可能覺得死啦，身份證都報埋。葉小，我就話啦，葉小柔都報埋俾人哋，唔係 U 姐佢心真係當你哋諗唔聲，自己人啊！唔係五位 U 姐心諗唔聲，即係子琪，你仲差未攞埋隻身份證號碼話埋俾佢哋知嘅咋？屬咩啊？你知就屬屬咩啊龍，屬咩啊？我屬哋龍，咪咯，講埋啦，我屬龍嘅，我知啊， 00年10月19，係真係㗎。冇嘢㗎，反正今晚啲都係自己人，自己人啊，係咪真係冇先？所謂。反正今晚傾偈，你哋想了解乜嘢嘅，即管問，即管睇啊你！知唔知點解我哋兩個咁夾啊？點解？我都係龍嚟㗎。真我知啊，係啊，所以點解第一眼我哋見到大家嗰陣時會覺得，咦，六合啊，大家咁夾嘅咁樣，啲口吻都係咁嘅。六合啊，真係係就係啦，即係唔係 U 就係啦姐個人咧係比較真嘅，子琪個人咧即係講句難聽啲咧，我唔識講唔漂識聽呢亮説話，個説話，即係我個人講嘢比較直接，可能咧即係中意我嘅會好中意我，唔中意我嘅我就會得失好多得罪人客。但係我覺得有時啲嘢點講，勉強冇幸福。如果你唔中意我嘅話，即係我扮到你中意嘅樣，你都會唔中意我。嗱，今日唔講咁多廢話啦，抽完個獎再慢慢講好唔好？好抽完個獎之後，過多15分鐘我再再抽抽多個。好嘛嗱，越大越美得唔得？大家打好晒未？打好晒嘅話，我哋嗱嗱聲開第一個獎先，開5位朋友仔先。嗱，呢個咧係我哋送俾大家嘅祝福，亦都係一個花生，亦都係寓意啊！呢個叫咩啊？好事發生。係啦，哇 Sandy、Angel Chan， 跟住就到啊 Su Mei Liu， 跟住啦 Amy 關、May Ho，未恭喜晒好你哋啦！呢個姐姐我知未好，買過好多啦，嗱買到好多啦。所有優姐全台直播嘅禮物咧，都係一樣噶啦，都係咧有消費過我哋翡翠嘅朋友仔，即係我哋今次啦 TK 啦，我哋會跟埋一齊出貨嘅，得唔得？係好啦，OK。